當年《尋秦記》係我第一套劇啦，過咗20年啦。當時個故事完咗啦，我哋唔係翻拍嘅，而家其實係繼續落去，其實都爭好多人嘅。如果你要咁講，咁我唔係老闆，你唔好問我。我覺得香港女性咧都好大壓力嘅，因為又要工作啦，跟住又要照顧家庭。我會選擇做職業女性嘅，即係我又想有家庭，又想有自己嘅事業，咁希望兩者兼顧咯。如果你擺得多時間喺工作嗰度咧，咁阿女啲功課點咧？好，即係會令人擔心咯。咁但係你擺得多時間喺家庭咧，咁好似啲人慢慢又唔記得咗角線嚟啦。其實我覺得各位家長唔好咁緊張啊，你哋即係咧，我見到啲媽媽 group 咧，大家好緊張，搞到我都好緊張。唔知咧，我哋細個嗰時咧都唔需要咁多爸爸媽媽提住你嗰樣嘢，又要你去補習，又要學乜，好似冇咁嘅嘢都可以好正常、好健康咁成長。咁點解大家咁緊張咧？而家要個小朋友只係得嗰幾歲咁緊張咧，又所以大家都 relax 啦，我諗。